大家好，我係敬陳先生，我哋繼續嚟學習藏經第4段口，睇下我哋第一句，人受體於父母，本來得氣而體受陰，即係人嘅身體從父母嗰度生出嚟咯，所以呢個得到父母嘅關照啦、保護啦啲意思啦。第二句就係父母係吉為子孫之本，子孫形體為父母之枝，係即係樹木同樹枝嘅關係啦。呢句一氣相應，即係你樹枝同埋樹木嘅本體，即係咁你身體同手咁樣關係。好，我哋睇第4句。考諸程子講，不其擇召，不其題之美惡也。即係你選個好墓地咧，可能你又好啲；選個壞嘅咧，可能佢就冇壞效果啊。即係你選個靚嘅地咧，子孫好；祖先嘅靈魂好咧，子孫繁盛。你祖先繁盛，你子孫又繁盛，嗰啲道理係一樣嘅，一脈相承咁嘅意思。好，第6句惡則反嘅，即係你如果選惡嘅咧，可能你祖先作惡，咁你自己有得相應嘅報應啊。睇第7句，賽繼通講，生死殊途情相感，自然脈與之通。係我哋第4段咧，係最關鍵嘅一句。蔡元定係我哋宋代嘅風水大家，佢提出咗咩嘢咧？血緣關係之情。情咧就係心啊，用心嘅感應啊，情係血緣嘅感情，與氣嘅生命能量嘅相互感通嘅個道理。第8句就睇下佢點講啦啊！今辰戊己以生人，刺血滴之而滲入啊，則為親吉肉。唔滲入咧就唔係啊。佢哋古人做過實驗，如果係親人咧，你將自己嘅血滴入嗰啲吉鞋裏邊咧，佢會滲入吉頭裏邊嘅。證明咧有血緣關係噶啦。好，睇第9，氣類相感而有如此，親人之間係有相互感應嘅程度。親人祖先啲骸骨其實係對我哋後代係間嚟有氣類感應嘅嘛。好，第10句，則知夫吉得陰生人受福，其理儼然，不是知者而後知也。祖先嘅夫吉獲得咗地氣嘅滋養，活着嗰啲親人咧都可以得到福報嘅。好，我睇下11句。或為保養，即成元非異體。啲抱養嘅細路仔咧，即係唔係親生嗰啲啊？佢有冇可能有一個傳承嘅關係啦？有冇啲感應關係咧？其實係有噶啊！睇12句，而不知人之心通夫氣，心為氣之主，情感則氣亦通，義絕則應本絕。我哋第4段嘅關鍵啦，佢提出咗情通則氣通，感應存在，秘陰可能。即係你情通啦，你個心同埋嗰個生氣間聯，心同埋情通同埋氣通間聯咁樣一齊抱養個細路仔，你同佢有好深感情，呢個氣都係有一氣相應咁聯嘅。就算好親個人，你同佢恩盡義絕咗，嗰個感應咧可能唔會係好大。好，13，故後母能陰前母子，前母亦發後母兒。古人係有三妻四妾都能相互地感應嘅，個丈夫將啲三妻四妾關聯咗起嚟，有咗呢個情感嘅照線喺裏邊，佢就會發生咗呢種因果關係咯。好，14，植物同埋嗰啲動物果形冥靈都有呢種關係咯。第4段主要講嘅就係心係我哋嘅關鍵，心係情感喺氣感機制中嘅主導作用，即係心為氣之主。你個心即係你個念頭，如果你一直同你啲親人有好大嘅感情好好嘅，無論呢個係唔係你親人，都會有一個關聯關係。抱養嘅子女，如果感情好深嘅兩個相互關聯都好長時間嘅，有幾廿年嘅關聯嘅，佢哋都可以相互嘅影響，相互嘅庇蔭嘅，相互嘅感應嘅。呢度咧，我哋就講解到呢度。